你身邊有冇 no 人？咩叫 no 人咧？即係無論你講咩咧，佢即刻就會打斷你嘅，否決你，然之後講得 no 唔係嗱呢一啲咧就叫 no 人。然之後咧你又聽佢講啦，因為你俾佢打斷咗啊嘛，你以為佢有啲咩點樣嘅高見，但係其實言之無物，乜都冇。而不過換一個方式，佢自己嘅方式，再重複同你講出你啱啱同佢講嘅嘢。即係有陣時咧，你會覺得同呢一啲人咁樣相處咧，成肚火，好嬲，頂心頂肺，嬲到上晒心口。但係基於種種原因，你又冇辦法可以直接同佢嘈起身。我係個主持人，有自己嘅形象，我唔可以嘈，因為佢係我阿 head，我唔可以同佢嘈。哇！翻到屋企之後咧，越諗越嬲。即係有陣時咧，你遇到呢啲咁嘅情況，你同佢嘈咧，你又覺得自己格局唔夠；你唔同佢嘈咧，你又覺得咧，你會羽扇綸節，真係好矛盾。到時人哋咧就會講翻你轉頭。哎呀，嗰個阿毛啊，你睇下，同佢講真嘢啊，少少啫，即刻就發晒爛渣。大家都係成年人嚟噶嘛，咁樣嘅情緒佢都冇辦法自己同自己和解。無啦啦又變成咗我嘅錯咯。跟住下一次等你同佢嘈嗰陣時候，成件事升級。唉，實在頂唔順啦。跟住有一日咧，我就同我個好姊妹吐槽啦，我就話：哎呀，我遇到件咁事，我爭啲又同佢喺現場點嘈。跟住我姊妹咧就推薦咗我一本書，叫做《非暴力溝通》。我睇完之後真係唔係講笑，突然之間成個人就噔噔醍醐灌頂。呢一本書咧就講到啦，我哋之所以覺得好嬲，但係講唔出口，係因為我哋冇察覺到究竟嬲嘅背後真正原因係我需要啲乜嘢。咁呢本書咧就教識咗個方法咧，就係話當你覺得好嬲嘅時候，你需要冷靜落嚟，問清楚自己究竟你嬲啲乜嘢，你需要啲乜嘢。譬如我需要尊重，我需要完整咁樣表達完我自己嘅內心所想，我需要你去認真傾聽我嘅諗法，而唔係一講到開頭你即刻嚟打斷我，因為咁樣所以我好嬲。呢一個成個過程就叫做自我察覺，就係非暴力溝通嘅敲門磚。咁跟住咧，你可以繼續咁樣客觀去描述下你嬲嘅原因啦，描述下你嘅感受啦。譬如話，當我講嘢仲未講完你就打斷我，你真係會令到我覺得好不被尊重喎。你成日都係咁樣否定我會覺得自己好冇用嘅。你成日都重複我講嘅説話，我覺得有啲浪費時間咯。最後清晰咁樣講出我需要乜嘢，譬如我需要你認真咁樣聽我表達完，我需要得到你肯定，我需要你輸出更加新穎嘅諗法，而唔係簡單嘅重複，就係咁簡單。所以好多事情咧，其實即係我而家諗清楚啦，我哋唔需要嘈交嘅，只不過係同人溝通嘅過程當中，我可以完整咁樣表達完自己嘅訴求。咁跟住落嚟，佢要點樣做係佢嘅問題，因為我已經表達好清晰啦。所以如果你下次咧再遇到 no 人嘅時候，你知唔知應該點做？